冇電啊？佢好似冇電喎。我買嘅真係好似冇電。Let's go！ Hello，好耐冇見啦！我哋依家喺泰國嘅巴士站，係咪叫巴士站？唔係，係長途車巴士站，係啦，等緊去聽朝7點鐘華欣嘅車，又係去華欣啊，又係去玩啊，好難得歡聚3條。攞完行李之後呢，我哋就去買電話卡啦。咁多間裏邊呢，我哋都係覺得呢一間最抵嘅。咁就299G 就包呢個7日嘅1.5G 上網啦，同埋100G 嘅通話費。咁我哋就一人一張，7日嚟講都夠使用㗎，上網速度都夠快嘅，絕對冇問題嘅。喺上一集嘅泰豐遊呢，都有好多朋友問我哋點樣訂車飛由呢個曼谷去華欣啦。咁今次呢，就教大家點樣上網訂啦。咁就首先去咗呢一個旅遊巴嘅官方網度先，個網址呢，就係呢一行啦。入到去之後呢，就有灰色呢個位就係訂飛嘅，咁就先揀咗啦，揀咗你嘅出發地點曼谷，咁係邊一隻呢？就係曼谷機場去呢個華欣嘅，之後揀日期，揀埋呢個班次時間，再揀埋人數。幾多件行李係啦，跟住就揀呢個，咁就出發呢，就係呢個機場啦，就係曼谷新機場嚟嘅。然之後呢，就係落車地點，落車地點呢，我哋就揀其他。然之後頭有呢3個嘅，第一個就係唔知咩站嚟嘅，第二個就華欣一間5星級嘅酒店啦，應該係。第3個呢，就係巴士總站，我哋就揀第3個，然之後撳入去啦。撳入去之後呢，佢就會有10分鐘時間俾你 confirm 你嘅資料。咁如果10分鐘之內都 confirm 唔到嘅話呢，你就要再重新訂過噶啦。咁就自己對翻啲時間啊、班次啊、目的地啊、出發點啊咁樣人數嗰啲。咁就價錢呢，就822匹嘅。咁就再下邊呢度呢，就係俾你揀訂位。咁訂位入到去就係灰色呢啲呢，就已經訂咗啦。因為我訂呢係揀後日嗰個嚟嘅，咁所以就好多都俾人訂咗啦。咁就同大家講翻先，23、24、22呢3個位呢，就勸大家唔好坐，因為摩打位嚟嘅，後面好熱，係咪？廁所都喺隔離，咁就啲人就會行嚟行去，就會影響到你瞓覺啦。咁我哋就揀翻司機位後邊啦，236，然之後撳 save， 之後再撳翻去之後撳 next 下邊呢就要打翻你自己嘅個人資料啦，名啦、電話、email 嗰啲，揀完之後呢，就係俾 Visa 或者 Master 嘅，之後就撳 book now， 係啦。應該大概1個鐘內呢，你就會收到呢個 email 嘅。呢個 email 呢，就係你張收據嚟嘅，裏邊有附件有個 PDF 檔，係啦。撳入去個 PDF 檔呢，呢一張就係你嘅收據啦。咁就再次對翻個資料啦，對翻時間、人名，跟住出發點啊、目的地嗰啲啱晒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呢張嘢編出嚟。編出嚟之後呢，到你即係去到機場落機嗰一刻啦。咁譬如你揀得7點半嘅，咁咧佢就7點鐘就可以俾你 check in 嘅啦。拎呢張嘢過去個櫃台度對埋 passport， 咁就可以上車嘅啦。好啦，我哋一落旅遊巴之後呢，攞完行李就有啲的士司機呢就走過嚟問我哋會去邊啦咁樣，跟住我哋呢就話俾佢聽我哋嘅酒店喺邊，然之後佢就會報價俾我聽，咁我哋呢就可以上的士走人。耶！攞房啦！攞房啦！嘿，我講2次先 ，thank you。係，開車啦！唔好嘈啦！你會成條片咩？好煩啊佢，攞房又車，又係呢啲高爾夫球車。喂，兩個可唔可以望下鏡頭啊？你咪玩嘢啊！你個頭遮住咗我，好辛苦啊！好危險啊！咁樣伸個頭出去有咩事唔算啊？我哋上次係咪得3萬？都聽人講廢話。我中意聽你講廢話。耶！Hello，等我嚟介紹下呢間酒店先啦。咁而家咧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酒店嘅大門，咁就行啦，行。咁呢度咧就會見到我哋嘅泳池啦，我哋私人泳池嚟嘅。咁呢一次
個泳池咧嘅水質咧就比上次嗰個好啲嘅，冇咁大陣嗰啲忽啊定咩味啊，係咯，即係冇咁易巢皮，同埋啲頭髮游完唔會亂咯。咁呢度就係泳池啦。咁我哋入去廳咧就行呢條路嘅。唔使揾高準遮住晒喎。嚟睇下呢度有一張3至4至5、6人嘅 sofa。4至5、6人。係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個廳啦，電視機、sofa、女人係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開放式廚房，係啦，有雪櫃，跟住有洗衫盆、微波爐、多士爐添，多士爐，跟住佢有啲 pan 啊、煲啊嗰啲啦。係啦，櫃嘴呢度有個吧台咁嘅嘢啦，係啦。咁係咪我發現點解冇爐咧？爐就原來喺另一個出邊喺室外，室外就有呢兩個爐啦。係咩啊？火水爐啊，係咪啊？石油氣係啦，我唔識用。好啦，跟住就介紹到房啦。好啦，跟住房就由我介紹啦。跟住呢度會有對門嘅，咁咧佢間房就要開呢對門。睇下個房，一張好大嘅床，住3個人，分3個人都得。所以我哋係今日會瞓呢間嘅。跟住有電視機啦，個電視機啦，仲係啲好舊式嗰啲勁大部嗰啲咯。跟住呢啲啊已經俾我哋把點晒啦，係啊，其實本身好靚。跟住之後啲畫，跟住有塊鏡啦，係啦，咁就可以照鏡。我覺得呢間唔錯啊，因為我覺得好舒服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新加坡，我覺得個感覺好高檔嘅感覺，係咪叫高檔？係啊，咁佢就唔係有浴缸嘅，就企嘅咯，係啊，廁所，咁呢間都舒服嘅個感覺，不過呢間又細啲。其實都唔會睇嘅啦，咁啊床啦，個格局係好舒服㗎，我覺得唔差，係啦。咁呢度會有多一個廁所，都唔使爭廁所啦，咁就係啦，應該要有嘅嘢都有，又係冇浴缸。攞翻長波先嗰啲。同個智障有冇分別啫？唔係啊！呢度咧就係 Choriza 嘅製成品啦，呢一紮。咁究竟係咩嚟咧？咁我哋咧就有呢個五花茶啦，係黑糖五花茶。跟住另外咧就係薏米水同埋紅豆水，係啦。薏米同紅豆兩個加埋咧，喺上網睇到個配方就話可以去水腫嘅。好啦，我哋咧啱啱咧就 check in 完之後咧，就喺酒店度游咗陣水啦，你又瞓咗覺啦，係啦 Teresa 就煲涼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發，我哋去華欣夜市，華欣夜市添啲黐黐地嚟嘅。跟住咧就去華欣夜市揼骨先，揼完骨之後咧就掃街。係啦，咦 Teresa 咧？媽媽得未啊？媽媽仲好努力咁樣喺度鎖緊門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就 call 咗司機咧，就過嚟接我哋啦。司機過嚟？係啦，咁嗰個就係我哋嘅司機嚟噶嘛。司機覺得好奢侈。係嘛？過到嚟就好使噶啦，係咪先？做咩啫？你隻手大佬殘啊！我遮住半邊眼球夠噶啦。咁另外嗰半邊咧？另外嗰半邊就唔好殘啊，係啊。呢個又想點咧？呢個嚇？最新時代。OK， 我而家係隻手都唔應該係揾手環嘅。係啦，顯示緊呢個角度。係啊。顯示個底部俾人睇係咪？
啊？睇黐實咗你隻手，嚇？黐實咗啊！咩黐實咗？隻手啦，唔係呢啲係 fashion 嘅，你識條片咩？我真係唔係好識啊。會唔會咁樣兩個手一齊？咁嘅。哇！你嗰套反衝出嚟話俾你聽。即係手腳兩個。咁我哋嗌咗個 pizza 啦，咁呢個 pizza 咧係我啱啱求其指咁就彈咗呢個 pizza 出嚟。係啦。咁呢個就我係咯烏嘅 pizza 啦，咁呢個就生蝦啦，必嗌嘅生蝦。呀！跟住粒都係粒。拉係咩啊？生菜包，我聽我媽講成日話粒，或者粒就係整生菜包咯。哇！咁就呢個都係嚟泰國必食嘅嘢嚟。呢個係雞肉嚟嘅。係啦，雞肉。係。跟住呢個。Chorizo 大愛。大愛嘅明鱸魚。係啊，有青檸嘅明鱸魚。係啦，你睇呢個啲口水流晒出嚟，你陰公。如何？新聞先。好甜嘅蝦味，好腥添，有啲口水味，有嗰種好辣。好辣，個汁辣。個汁辣，不過食生蝦咧係好睇個汁嘅啫，好冇味道，個汁係好味。係，我開始冇寒啦。俾10分，俾幾多分？7.5啊。7.5好。係啦。肉碎梗係我啦，我媽成日炒。一試便知龍與鳳。點睇？我哋平時食嗰啲係雞定豬㗎？都係雞嚟嘅。係啊。我覺得如果10分嘅話，我會俾6分啫。6分，嗰4分係食酸咩？落去咧有少少番梘味嘅感覺。同埋我覺得係有啲 dry 嘅，覺唔覺？佢唔夠酸。係啦。個酸味我覺得唔夠，淡咗啲咯。跟住咁樣食落去有陣番茄味嘅感覺。番梘定番茄啊？番梘味。OK。番梘味嘅感覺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值6分啫。值6分，我覺得可以唔使嗌。OK。呢個又係好難會唔好食嘅。係咯，除非真係好差。我試下個汁先。幾多分？8分。好喺邊？衰喺邊？衰咗佢唔夠熱啦，火熄咗。哦，但係熟嘅。熟嘅。OK。個汁都好食嘅，辣就唔係好辣。夠唔夠酸咧？夠晒酸。超酸，可以將啲汁撥過嚟呢邊，呢度唔夠酸。咁都得。好啦，我哋食完嘢啦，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去揼骨。準備得。準備。係啦。咦，我哋未拍呢間啊？係啊，影先，係嘛？呢個咪得啦，使乜咁煩？OK，呢間係最好食嘅，同埋 service 好好嘅。好啦，我哋翻咗嚟酒店啦。咁我哋啱啱咧食完海鮮之後咧，就去咗按摩啦。咁就揀咗一間泰式按摩，咁就200匹又按1個鐘全身嘅。跟住按完之後咧就去咗夜市度食嗰啲嘢啦，買啲嘢食翻嚟，同埋買咗聽朝嘅早餐，咁就翻到嚟酒店啦。因為聽日要早起啊，聽日我哋要去呢個黑山，係咪黑山？唔係黑山，唔知 free 乜鬼嘅水上樂園啦。咁就所以要早起啊，所以我哋今日要早啲瞓，同埋按完摩個人都好攰啊。好舒服啊，我覺得。係咪啊？按摩我想日日都按摩。好嘈啊，拉達。Sorry。我哋入咗嚟水上樂園裏邊啦，阿超，望下鏡頭笑。一開波就玩呢個咁刺激啦，我哋。